係咪傻閪咗？開發商6000零蚊單價買別墅，買洋房都唔知呢個價啦。嗱，咁然之後入到嚟咧就送咗你個咁大嘅花園啦。咁嚟到後面咧就送咗你個後花園嚟㗎啦。過嚟呢個廳啦，正分區呢邊係客廳，呢邊係餐廳，然之後做得非常之好嘅地方咧，佢就準備咗一間長輩房喺呢個位置啦。咁爹哋媽咪住咧係冇問題㗎啦，呢間房就1樓，而家廁所咧係呢個位置啦，呢個係一個大門口嚟嘅。咁餐廳呢個位置，廚房呢一個位置，咁個環境同埋個採光係非常之好嘅。咁我哋再上2樓睇下啲房間點樣。咁上到嚟2樓呢個位置，首先我哋入到嚟咧就係一間細細房間，但係咧其實同樣都做得非常別緻啦。佢有套房同埋一個衣帽間喺呢個位置㗎啦。咁呢間房佢就冇露台啦，都好舒服。然之後出到嚟咧係一個細細地嘅一個溫馨啲嘅廳，呢邊仲有一個露台嘅，露台喺呢個位置。然之後咧成個廳，再到呢間房啦，呢間房咧公主房係冇問題啦，因為佢係非常非常之大嘅一個空間，仲要係佢有露台嘅一個房間，成間房面積嚟講超過成20個方㗎啦。咁我哋再上去3樓，上面睇下咩情況。咁上到嚟3樓呢個位置啦，成層啊都係主人房嚟㗎啦。呢邊咧做咗個咁大嘅衣櫃，夠晒你放衫啦。然之後咧再到呢個廁所啦，廁所咧做咗個浴缸嘅設計俾你，可以喺度浸浴，非常之舒服啦。真正驚豔嘅就喺呢度，仲做埋一個男人嘅書房嘅位置俾你啦。出到嚟呢邊咧係一個大嘅露台，喺度睇星星都得啦，又幾靚啊！成個露台係非常之大，但係咧佢就望別墅景嘅。嗱，呢個介紹完啦，真係呢個別墅6000零蚊一方，單價8零萬，首期10零萬就可以攞低啦。咁睇呢片心唔心動咧，朋友們？如果心動嘅，嗱，即係攞起你電話 call 我啦。